嗱，一個90幾歲嘅老太太做咗髖關節嘅手術之後，佢用咩方法令到佢好快出院呢？想健康跟住嚟，大家好，我係葉晨醫師。咁今次咧就講一個真實嘅故事，就係講我媽嘅。佢喺大概5年前就跌斷咗嗰個髖關節，就做咗嗰個髖關節嘅手術。咁當時其實我啲兄弟姊妹都問我哋要唔要去做呢個手術。其實我覺得係一定要嘅，因為都90幾歲啦。如果唔做咧，每日痛住，其實做人嘅質量都唔喺度啦，係咪？咁如果真係唔好彩喺手術嗰度走咗，咁即係都唔係一件太壞嘅事咯。起碼佢再唔會受罪，係咪？咁佢做完手術之後，出咗院之後就轉咗去我哋澳洲有啲 rehab centre， 即係理療中心啦。咁裏邊有4個病人，我媽係其中一個。咁因為佢做完手術之後好痛啊，咁醫生幫佢打嗎啡。咁但係問題就喺度啦，佢打嗎啡一飲一啖水都會嘔，你唔好講食嘢。咁佢一嘔，咁你諗下佢點有可能去將佢個體能恢復咧？係咪？咁我就同我媽講，我阿媽你堅強啲，盡量唔好打嗎啡，食嗰啲強力止痛丸，因為強力止痛丸咧冇影響嗰個胃得咁緊要嘅。咁但係嗎啡完全係食唔到嘢，咁你就好麻煩啦。咁我媽最後我媽好堅強嘅，佢最後就係停咗嗎啡。咁同一時間咧，當日佢已經可以食啲嘢啦。咁佢係食啲咩咧？因為佢做完呢個大手術，個氣血已經傷得好緊要啦。咁我就煲咗啲粥水，只係我用好少嘅米，好細碗仔嘅米，用好大堆嘅水嚟到去煲大概係半個鐘頭以上咧，你會發覺面頭咪有一陣好似啲好結塔塔白色嗰啲漿嘅。我淨係俾呢樣嘢去飲啫，我連個渣我都唔俾佢飲。咁但係俾佢飲之後咧，佢慢慢大概飲咗好似日半度啦，咁佢就可以食一啲比較流質嘅嘢。咁醫院供應佢嗰啲，譬如話薯蓉啊嗰啲咧，咁慢慢可以食翻啦，亦都可以飲翻啲湯水啦。咁嗰時我哋睇住佢面色就慢慢好翻嘅。咁大概過咗4-5日之後啦，咁個醫生嚟就同我哋講，佢話阿劉太嗰個腎功能即係比較低喎，剩翻都係30-40%。咁我哋話我媽都冇任何腎臟方面嘅不適，只不過一個90幾歲嘅老人係夜晚去廁所去咗2-3次，呢個好正常咯，即係尿頻咗，亦都我媽冇尿失禁添啊。咁我話如果係咁嘅情況之下，佢醫生就話要抽血，因為一驗到腎功能嘅問題咧，據我所知咧係抽4-5筒血㗎。咁你諗下，一個老人已經食嘢，做完大手術食嘢都唔係話咁容易恢復嘅話，你再抽佢4-5筒血，會唔會有少少問題咧？咁而且佢又冇任何嗰啲腎結石啊嗰啲，以前冇呢啲 history 嘅，咁係需唔需要真係去咁抽血咧？咁所以我哋就唔俾我阿媽去抽血咯。咁個醫生都覺得我哋好奇怪，咁但係佢哋冇我哋辦法，因為我哋唔想我媽去抽血啊嘛。咁我媽一路咁樣咧，大概係住咗10日度，一路咁好起上嚟。咁啊，雖然嗰個傷口仲係好痛，咁佢大概10日度咧，佢就可以出院啦。咁另外嗰3個人咧，都係50-60歲，就會用好奇怪同埋好羨慕嘅眼光望住我阿媽。哇！點解呢個老人咁老啊，做大手術啊，都咁快出院？咁其實呢個咁嘅個案咧，我就係經常話俾我啲病人聽嘅。有時自己諗諗，或者攞多其他方面嘅人士嘅意見，唔好淨係聽一面，因為佢哋可能真係好淨係跟住個章程，而冇考慮到多方面嘅情況咯。咁仲好笑嘅咧，就係我媽喺入醫院之前咧，佢睇腎臟嘅醫生嘅，大概係嗰陣時係91-2歲到啦。咁個腎科醫嘅專科咧，亦都係講廣東話嘅。咁叫我阿媽
你應該每個月嚟檢查下你個腎，因為你個腎臟都係個功能比較低。咁我媽以前都聽佢哋講嘅，咁就去檢查，同一道理，檢查腎臟咧就係抽幾桶血。咁有一次咧，我媽佢抽完我媽嘅血之後咧，我媽翻嚟就同我講，第日咧佢啲指甲咧就係乳青嗰啲色嘅，即係唔係話撞到啲乳青啊，係嗰啲血液循環好差嗰啲顏色啊。咁佢第二次再翻去同嗰個腎臟嘅專科講咧，佢話佢抽完血之後咧，有啲情況，所以佢唔想抽。咁咧呢個腎臟嘅專科就話咧，佢話劉太你啲血咧每抽完咗之後咧，每120日咧嗰啲血又會再生㗎，所以你唔使擔心㗎。咁我當時諗我媽你咁樣抽法捱唔捱到120日咧？咁我媽就話啦。當時抽完咗之後咧，佢個指甲好軟，咁佢咧就每日飲啲紅棗水，咁咧就發覺咧嗰個瘀同埋嗰個好凍嗰啲情況之下有改善，咁佢就同呢個專科醫生講啦，我好彩飲咗啲紅棗水，如果唔係咧就仲凍啦，咁仲瘀啊，咁呢個腎臟專科就話啦，唔好信呢啲嘢啊！呢啲一啲都冇科學根據㗎，咁就好得意啦！當時嘅情景好似嗰啲中西醫嚇，即係嗰種國戰嗰啲咁。其實今次我講呢個 video 咧，就係想帶出一個訊息。如果你覺得有啲嘢唔係太合理，要諗諗啊。雖然呢方面係比較專業上有少少專業嘅知識，唔係普通人都有。但係好似我媽咁嘅個案，佢個腰又冇特別嘅。即係普通嘅腰痛啫，又冇話特別有腎臟方面嘅問題，係需唔需要咁樣成日去抽血去驗咧？啊，一個90幾歲嘅人腎功能低，其實好正常嘅喎，係咪？咁好啦，咁呢個只不過係我一個感觸而去同大家一個分享啫。